天氣不似預期，連坐氣球都係。我要去廁所換片啊！你有冇試過俾人抽陀地嘅？我唔係好穩。係。咁今日就係我哋第一站嘅 Morocco trip，亦都係我自己第一次參加呢個 Flight Academy Serious Life trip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後邊好多人着晒黃色背心，因為我哋從歐洲開始咧，一入機場範圍就要着背心噶啦。你驚唔驚啊？就係咁樣慢慢爬去幫落我哋。係啊，我第一次跟啊，所以佢可能嚇緊我。連 Atlantic Ocean 都過咗咯，咁我諗應該冇咁好彩啩。拜拜，下一站見。而家我哋就會首先去加拿大入油，然後由加拿大就會飛去 Morocco 噶啦。我哋呢個 Serious Life Adventure 係由 The Flight Academy 舉辦俾一班 Serious 機師嘅活動。我哋今次嘅 Morocco trip 會一齊喺西班牙嘅巴塞隆納起飛，去 Morocco 嘅 Marrakech 玩3日，然後再去葡萄牙嘅 Porto。過咗北美部分，副機師 Landon 會休息一下先。我邀請咗今次 Morocco trip 嘅教授 Luke 陪我飛呢一段。Morocco 其實幾特別嘅，因為我哋頭先飛過嗰陣時喺個 Air Traffic Control 啦，會聽到佢哋講英文啦、法文啦同埋阿拉伯文都有嘅，所以喺嗰個溝通上都會比較困難啦，都係順利嚟到嘅。Marrakech 係摩洛哥4大皇城之一，而 Marrakech 係當地語言有上帝故鄉嘅意思，擁有眾多嘅歷史建築同埋景點，係撒哈拉沙漠遊客嘅必經之地。反而呢度只可以轉手機，你以為咯？係啊，收翻嘅，都唔同啦。變咗佢已經。但唔係好黑方面嘅。而德吉馬廣場係舊城區最大嘅市集，有好多北非風情嘅商品同攤檔。驚啊媽咪！OK，thank you。我打晒啦！救命啊！救我啊！我要去廁所換片啊！我覺得我得罪咗阿 Sam，唔係我啊！我猛問佢，喂，其實有冇牙㗎？有冇牙㗎？佢都唔答我啊！到底有錢？估唔到原來我老婆係一個蛇精嚟，咁樣就引咗兩條蛇上學。Oh no！驚到變咗貓王啊！好好笑，哇！我聽到好好笑啊！中意邊個？我食沙律火鍋，thank you，你哋未入到去已經開始消費。放心啦，我冇切得咁多，低晒啦。
我諗今個出邊90日都有人聽我呢句説話㗎啦。天氣不似預期，連坐氣球都係大風咧，就係 Captain 話一起飛就會撞山，所以就取消。係咪經過嘅？驚好多，我唔知點解。因為我喺後邊，咁驚好多。好似唔係好穩咁樣。行地咧，佢哋唔慣行花嘅點？係。我哋而家啲飛人船啲手台放血。伊莎地阿拉伯王呢嗰啲啊。係啊，要洗頭，唔洗頭都唔帶你喎。冇啊，好特別啊，我都冇見過呢啲舞咯。可能係摩洛哥嘅文化。有咩感想？就係咧，你有冇試過俾人收陀地啊？今次係我第一次嚟摩洛哥，當地人好熱情、好友善，成個感覺都好難忘。不過有啲可惜啊，因為天氣問題，今次搭唔到熱氣球，但係都好開心喺呢個短 trip 入邊識到一班小型飛機愛好者，交流好多飛行心得。最估唔到嘅係，居然有一個朋友得18歲已經咁夠膽周圍飛，令我諗翻起啱啱學飛嘅自己。Trying to take off. How many planes do we have lined up in front of us? 4, 5, 6, 7. I see 7. Oh, it's going to be a long wait to get out of Marrakesh. Well, the good thing is, all the jets are gone. We don't have any wake turbulence. That is right. Nice. 帶多去一啲特別嘅地方食晏。麥當勞啲意思係自己熱咩過嚟？幾好啊！冇同事，呢個真係簽約嘅盜墓者羅拉間屋嚟啊！